好 Jennifer，你試完部機咧，覺得點？我覺得試完部機咧，我成個人就鬆咗啦，因為腳底有啲微熱啦，咁佢通過啲經絡咧，咁我之後咧啲肌肉放鬆咗啦，咁我啲痛症都好翻好多。做完部機啦，依家原始點就幫你師傅做檢查啦。我鬆咗咧，就呢度自然慢慢就鬆翻出嚟。本身有啲咩唔舒服？都係條頸比較緊啫，淨係玩得手機多。呢度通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做完部機啦，嗰個腳咧個血氣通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因應你嗰個狀況，邊度唔舒服咧，師傅就會幫你按原始點嘅。咁啊，第一你可以嚟體驗呢個服務啦。第二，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啲原始點嘅痛症班啦，會解釋翻你點可以學習原始點咧，幫屋企人啊或者身邊嘅朋友咧去止痛啊。咁長期做咧都係養生嘅。咁你都知啦，其實依家大家都好注重健康啊，好多疾病其實咧因為血管唔通，咁啊好多病都纏身，痛則不通，通則不痛。咁啊，我哋做完呢一個 PEMF OliLife 嘅 P90 腳機之後咧，再配上原始點嘅手法咧，係可以做到一個簡單快捷即時養生嘅效果，係啦。就算你唔痛都好啦，其實呢一種咧都係一個養生嘅手法嚟嘅。咁如果你想 keep 住年輕啊、健康啊、血氣通，其實咧呢個係我哋講最低成本啊，一日都唔使一杯咖啡嘅價錢咧，就可以享用到呢種服務啦。嗱，你自己學又得，你過嚟做療程揾師傅幫你做亦都得嘅。咁歡迎咧，大家都可以嚟體驗啦。我哋喺尖沙咀，咁你又幻想下啦喎，你中環嗰間鋪就係一部機，然後有一個伙計可以幫你咁樣去做，但係你唔使喺度嘅，去 run 你嗰一盤生意，幾好。做完原始點之後咧，會唔會鬆咗？係啊，鬆咗好多啊！鬆咗幾多成度啊？幾多成啊？鬆咗7成啦。好啊，咁啊多謝你喎，今日嚟體驗，thank you你啊！